好啦，咁第一個 speaker 就係嚟 Kevin。咁 Kevin 啦，其實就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 information security officer 啦。咁超過15年嘅專業經驗。咁另外佢自己又好中意搞啲 video editing 啊、social media marketing 同埋鑽研呢個 IT infrastructure 嘅。咁今日佢要分享嘅就係今個月啊，係12月，就係 WorkCamp Malaysia 2025，咁就係12月6號、7號。咁得意嘅地方就係 Kevin 係素人嚟嘅，佢未參加過，第一次參加 WorkCamp。咁去 Malaysia，咁以佢 WorkCamp 新丁嘅角度咧，究竟有咩得着咧？咁我哋就要聽下 Kevin 佢嘅分享。咁啊，歡迎 Kevin。多謝大家大家好，我叫 Kevin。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喺馬來西亞嘅經驗啦。咁好啦，咁就其實我哋就上個星期就去咗吉隆坡啦。咁就參加呢個 World Camp 啦。咁其實 World Camp 就係即係每年都有佢哋都會搞嘅一個活動啦。咁我點解會今次參加咧？就係即係我咁啱嘅時間又得閒啦。咁同埋我就探下朋友啦。咁嗰個朋友其實咧都係同我哋大家有啲淵源嘅，就係我哋幾個一齊嘅同事咧。我哋嗰個馬來西亞嗰部咧嗰邊咧，佢係十幾年前嚟過香港度做工，咁所以就之後去見下佢咁樣啦。然之後就去了解下唔同嘅地方嘅文化啦。咁即係眾所周知，就香港就好即係好快速咁樣。咁嗰邊就即係休閒一啲啦。同埋佢哋原來佢都放好多假嘅。咁睇下啲假期先都幾犀利嘅。其實我哋香港啊，數不一致啦嚇，係17日度啦，係啦。咁嗰邊咧就其實佢哋都係睇即係 stay 嘅，因為好多時候就會揾佢哋啊，誒我放假喎，咁樣成日都放假。即係佢哋其實多種族啦，個民族啦，咁有華人啊、馬拉人啊、印度人。咁其實佢哋每個種族都有自己嘅假期。咁但係其實一個種族放假，咁另外一個種族咧就有可能就係、有機會嗰啲同事會幫手做埋佢哋嘅嘢嘅，或者其實一齊放下假啦，反正都係啦，係咪先？咁所以就好多假期嘅。咁好啦，我哋講翻正題先啦。咁就其實成個World Camp 咧都係喺呢個Subang Jaya 呢個州嘅，係咪叫做州啊？定係叫做？呢個區嚟嘅，應該個城市叫 Catholic Drive。哦，OK，好。咁就其實佢呢個位咧就係誒全部都係新威嘅 city 嚟嘅，新威 city 嚟嘅。咁我哋今次呢個地方就係新威 University 啦。啊，咁其實我哋去到咧就未開始 event 嘅。咁就即係之前一晚咧就約咗個之前 Wika 之前識嘅朋友啦。去咗呢邊食嘢啦。係啊。佢嚟過參加我哋嘅 meetup，喺邊？即係9月定10月嘅地方。嗯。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去咗食糖水啦。呢個都係喺附近嘅。係啊，冇 WiFi 啊呢個，冇 WiFi 嘅，冇 WiFi 嘅，要同大家傾下偈，大家，但係唔知有冇 data，可以寫埋 no data。都幾好嘅嗰度，係啦。有 data 嘅嚇，我個電話有 data。咁跟住之後咧，就大家即係好多謝嗰邊佢嗰個朋友啦，帶我哋飛車啦。好啦。之後就講翻
我哋去呢個新威 University 啦。咁其實我哋有兩個環節嘅，一個就係 Contributor Day，咁另外一個就係Main Event 嘅 Day。咁就其實主要就係最多人就係Main Conference 啦。咁 Contributor 就係即係如果大家想對 WordPress 有啲即係 contribution 啊，或者係幫助啊支持啊，咁都可以去呢個 Contributor Day 嘅。咁其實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喺新威 University 望翻出去嗰個景啊。其實呢個係一個水上樂園。咁佢哋嗰邊人啊就話咧，呢個以前係一個礦場嚟嘅。礦場掘完之後咧，就起咗一個應該大過海洋公園嘅地方。咁係啦，呢個咧就係校園啦。咁其實佢哋啱啱咧就做完一個 graduate 嘅典禮啦。今日見到好多畢業生喺度影相啦，咁樣都好特別嘅。咁啊，講下 Contributor Day 嗰個環境先啦。咁其實都幾大嘅。咁又開揚啦，咁就可以見到頭先所講嗰個水上樂園啦。咁就其實佢哋嗰度咧就誒有唔同嘅 table 嘅。咁你有你自己中意啲咩 topics 咧？咁佢就即係你會即係埋去同佢傾。咁佢每一個 table 有個 table lead 嘅，咁就主講翻唔同嘅 topic。咁就有譬如話 AI 啊，或者係core 啊，core WordPress 嘅 development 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嘢，譬如話community 啦，community 就係譬如話係如果我想喺一個地方度開個新嘅 meetup 啊，或者係一啲誒 contribute to 一個 community 嘅一啲嘅活動啦。咁我就周圍去聽咯。咁佢又冇話叫你留低，一定要可能聽晒。咁可能聽完覺得唔係好中意，咁我去第二個啦咁樣。咁我都周圍去聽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大家傾緊嘅時候啦。咁啊都好多人。咁就即係大家誒都有，即係每一台都有一個 leader 去同大家 share 翻咯。咁就有啲譬如話係做一個翻譯啊，或者係一啲誒 documentation 嗰啲都有。主要英文講，嗯，香港啊，嚇，英文係講啊，係啊，英文講，佢哋英文講噶。咁啊，有一個好特別咧，就我哋去到呢個咧，就佢呢個咧，就係佢好似係開緊一個新嘅 chapter 喺東馬嗰邊咧，開個新嘅分部啦。咁就當日咧，其實我哋都傾咗成日嘅，由朝頭早9點鐘咧就去到2點幾2點半，咁啊中間都有2餐食嘅。原來我就以為得一餐嘅，點知原來有2餐。係啊。咁啊呢個早餐啦，呢個 lunch 啦，都幾大份嘅。conference fee 包埋，係啊。正常啊。正常啦，正常。咁就呢啲就係佢哋 table lead 啦。咁就即係大家即係講翻大家 contribute 聽完啲乜嘢咁樣咯。係啦。有 AI 又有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嗰邊嘅 vendor 啦。係啊。亦都係佢哋個即係 organizer 之一啦。咁跟住之後，亦都同即係佢哋啲傾下偈啊，交流下咁樣。咁最後其實佢哋都講呢個 Contributor Day 咧，其實都係即係超額嘅，即係嚟到應該110幾個 percent 嘅。係啊。係啊。咁完咗之後就我哋就又去即係食個 tea 啦咁樣，跟住大家再交流下，傾下關於
即係日常啊，或者係 meet up 上面嘅嘢咁樣咯。係啊，其實我哋玩 talk 啊，其實齋聽。我齋聽啊，今次我齋聽啊，咁係啊，唔錯啊，嗰個間一間係。不過佢離開咗。咁跟住就係main event 嘅 day 啦。咁其實佢個 event 就係喺個 university 裏邊有兩個 lecture room 啦。咁就呢啲就係啲 vendor 啦，佢四啲 sponsor 啦，係我哋生活都間俾人打亂。係啦。咁跟住呢啲都係另外啲 vendor 啦。咁有一個做 payment gateway 啦，跟住有啲 agency 啦，marketing 嘅 agency 都去即係有做啦。咁其實佢哋都幾個 booth 都幾大嘅，係啊，佢哋都即係都好多人，大家交流啊、傾下偈啊咁樣，或者係啊，即係揾下 business。咁呢個就佢哋嘅 stickers 啦。咁跟住就開始 event 就佢哋就會即係講下介紹下今年佢哋會有啲咩題目咁樣啦。咁跟住呢一位咧就係Sunway 嗰邊嘅 CEO，咁就佢都幾支持即係 WordPress 嘅發展啦，同埋即係好喜歡即係一啲 technical 嘅 discussion 啦。咁其實佢哋有個 project 就係 Forty Two Malaysia 嘅。咁呢個 Forty Two 咧其實係一個 worldwide 嘅一個project 啦。咁啊，Malaysia 都有份去搞，就係一啲free 嘅 IT course 啊，一啲嘅 IT training。咁呢啲就係我哋有聽嘅 topics 啦。咁其實都有其他好多唔同嘅 topics 嘅，但係有啲就係馬來文，咁我哋就冇去聽到。啲 PowerPoint 咧 PowerPoint 都係馬來文。我哋冇入去聽，即係佢成個講都係馬拉話啊，所以其實我唔哋緊要㗎，你我哋唔識聽。你有時香港啲 talk 啲西人嗰嚟聽，咁你普通話冇問題，睇啲 PowerPoint 啫嘛，一樣哦，嘅啫嘛。即係你可以了解下嘅。係啊，佢其實咧佢有搞，係咁玩咧，即係你啲 Mandarin Chinese 嚟打落嚟，都係死食㗎，睇唔聽唔講佢哋會其實佢哋會嚟緊會有個叫做 WordPress TV 嘅，會將呢啲所有呢啲嘅擺上去嘅。係啦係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再詳細參考啦。咁係啊，都係 PowerPoint 嘅啫。咁最主要我其實都 cap 咗幾個重點就係呢個EEAT 啦，EEAT 就係 SEO 嘅一啲嘅 terms 啦。咁其實就佢呢個係睇翻 Google 點樣去睇翻你一個 website 佢嗰個排名啦，就係睇你有冇一啲專業嘅知識啦。有冇係 exactly 去經歷過佢所 website 上面所講嘅嘢啊，同埋有冇一啲嘅可信性嘅喺度啊？咁就因為即係其實佢哋想唔好咁多嗰啲假嘅網站喺個 Google 搜尋度啦。咁其實呢個就係2022年開始嘅。咁我即係我睇翻個 document，其實佢都係2022年開始去行呢一套制度。咁其實佢有幾個都有講呢個，幾個 speaker 都有講呢個 terms 啊。咁又大家耳明啲啊，呢個 it 係啦，係啊。咁跟住另外一位咧，就佢係講一個 design 嘅，即係 website 嘅 design 嘅。咁就呢個我覺得幾精據嘅，即係有陣時覺得貴啦。咁佢又話你要睇下你嘅 bad design 應該係幾多錢。因為咧，即刻佢哋有個 example 就係 Citibank 咧，就係賠咗900 million，
就係因為一個bad design，佢原本嗰個客佢需要去 transfer 7.8個 million 嘅錢，咁但係佢又俾咗，因為個鋪一個 bad design 咧，就令到佢俾錯錢啦。咁呢度都係之後喺 event 上面影嘅相啦，咁都係當地嘅啲朋友啦。咁呢度咧，呢兩位係日本嘅朋友嚟嘅。咁跟住都係即係佢有一個又係有個 breakfast 同埋一個 lunch 嘅。我 breakfast 就冇食啦，就食咗 lunch 啫。兩日都係兩日都係食。包 lunch 嘅。係啦係啦，佢都係係啊包埋啦，食啦咁樣。係係。誒係啊，啲人都包係。有個你出面食又都包埋佢咯。佢完咗之後有個 dinner 嘅，叫做 after day party 咁樣嘅。即係你前嗰個你出去食噶嘛，嗰個都包㗎。嗰個就冇包，嗰個就自己。嗰個就人哋請嘅。哦，即係都係 sponsor，不過係同自己啲人自己俾。係啊係啊，跟住呢個就係 after event party，咁就呢個餐廳都幾靚嘅。地圖嘅。係啦係啦，咁都係大家傾下偈咁。好似冇乜外國人嘅，好似冇乜。我飲酒就想冇啊！呢個係韓國人嚟嘅。咁，即係我講啲European 或者係美國有啲即係有好多有想冇乜認證嗰啲啦。有冇啲相冇乜嗰啲啦，係啦係啦，都有嘅，有啲係啊係啦。咁就佢哋當時嘅 comment 就係咁樣啦，大家都好食得好飽啊，好開心啊，同埋大家都好辛苦啊，係啊。咁就我自己嘅感想咧，就希望我哋香港可以即係多啲朋友去，有時間可以去啦。咁同埋會喺個 community 上面有啲contribution 啦，譬如話可能大家好似頭先所講啦，即係大家多啲出嚟講下用 WordPress 嘅經驗啊咁樣。咁就多謝大家。每日大概有幾多個 track 啊？每日大概幾多個 track？每個 track 大概即係每日係大概幾多個 session 啊？佢其實 main event day 得一日嘅啫，一日咁就。得一日嚟啊！第一日去到冇㗎，淨係。其實嗱，佢係咁嘅，佢 contributor day 咧就第一日啦。咁其實就唔係 public 嘅，佢係一啲即係有 contribution 嘅，即係有意思想去 contribution 嘅就去咯。意向。係啦係啦，去表達嘅啫。意向去表達嘅啫。佢其實都有啲 training 啊，佢亦都有啲即係大家 share 嘅 topics 咁樣啦。嗰日 event 咁你有啲 track 㗎嘛？冇 track 啊，一條 track 跌落嘅。啊？冇 track 揀㗎，一條跟住落㗎。佢兩邊咯，佢兩個 section 嘅。咁你幾多個 session 啊？每一個即係你 full day 嚟計，你隨即數大概幾多個 session 啊？大約我諗都係8個度啦。即係今日即係我16個度嗰種，你兩個出加埋。係啊，因為有啲我哋又我知，即係你聽到啦。你要數幾多 track 同埋你數 vertical 你幾多 session 你先大概有幾多 event，即係幾多嘢講㗎嘛。都係係一嚟去唔晒，因為你有分咗 track 就一嚟去唔晒啦你。係啊，去唔晒，聽唔晒嘅有時。係。 8個點啊？你可能一同佢大，我都係9個字咯，4、5個鐘9個字。好，多謝大家。